倉鼠有壓力反應可以好大，倉鼠定格又因為有壓力，呢個行為都可以係因為有壓力。我哋今集就介紹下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巨神貓仔，我係巨神貓仔媽咪。人有壓力，倉鼠一樣會有壓力。今次我哋介紹翻倉鼠受壓嘅時候嘅表現，希望可以幫到大家明白多啲鼠鼠嘅需要啦。開始之前戴翻個頭盔先，以下內容係根據網上資料同我哋嘅經驗得出嘅結論。如果大家有其他意見，都歡迎留言話俾我哋知㗎。去片，第一樣倉鼠受壓嘅表現就係倉鼠比平時食少咗飲少咗啦。受壓嘅倉鼠嘅胃口會變差，而且會大部分時間唔肯喺籠入面開揚嘅地方食嘢。鼠鼠出現呢種受壓嘅行為，好可能係代表個籠唔夠安全感，可以試下換過個籠入面嘅擺設，或者減少伸手入籠去解決問題嘅。第二樣倉鼠受壓嘅表現就係倉鼠會減少咗儲存食物啦。倉鼠本身嘅天性係中意儲糧，如果見到鼠鼠 keep 住都唔儲糧嘅話，呢個異常嘅行為就可能係有壓力嘅表現嚟㗎啦。第三樣倉鼠受壓嘅表現就係倉鼠會不停重複動作啦。重複嘅動作可以有好多種，最明顯嘅就係佢哋會喺籠入面不停跑，甚至轉圈，就好似我哋嘅 Coffee 同 Toby 咁啊。每次換完籠，我哋都會 feel 到佢哋覺得有壓力㗎，因為佢哋會喺個籠入面周圍喐唔停，又或者會無啦啦跑幾下輪咁。佢哋咁樣做係因為換完籠環境變咗，覺得有壓力，想釋放能量，所以就不停咁樣喐啦。有啲鼠鼠有壓力嗰陣，會將屋仔入面嘅戰財撥晒出嚟，然後又撥翻入去，呢種表現都係代表佢哋壓力大㗎。第四樣倉鼠受壓嘅表現就係倉鼠會長時間咬籠或者爬鐵枝啦。倉鼠如果長時間咬籠或者喺鐵枝上面爬，都好大機會係因為個籠唔夠大，所以覺得有壓力。不過如果倉鼠只係間唔中咬籠或者係一啲特定嘅情況之下咬籠，咁就唔一定係因為壓力啦。例如，如果雌性倉鼠喺發情嗰陣咬籠，可能只係因為想揾雄性倉鼠交配，所以特別煩躁。另外，如果你嘅倉鼠好似 Coffee 咁，一見到我哋喺籠前面就會係咁咬籠或者想走出嚟，但係我哋一熄燈行開，佢就即刻停止呢個行為嘅話，咁就好大機會只係因為慣咗放風，所以想扭主人俾佢出嚟。呢啲情況就唔需要擔心嘅。仲有，萬一籠入面嘅磨牙玩具唔夠，鼠鼠都可能會因為想磨牙而咬籠。通常俾翻多啲玩具佢，呢個情況就會消失，所以咁樣都唔算係壓力大嘅行為嚟嘅。第五樣倉鼠受壓嘅表現就係倉鼠會用盡辦法逃獄啦。呢度講緊嘅逃獄唔係淨係咬籠，而係加埋佢長時間喺門口咬或者搲到門要出嚟。如果用嘅係鐵籠，鼠鼠甚至會嘗試喺啲罅位度攝出嚟添。咁就要留意下個籠係咪太細，所以佢哋先咁想走出嚟啦。第六樣倉鼠受壓嘅表現就係不停挖掘啦。鼠鼠可以因為好多原因挖掘，例如想築巢、想用戰財冚住啲尿尿，又或者純粹因為天性中意挖掘，所以先係咁刮。所以同咬籠一樣，要注意嘅就係佢哋呢個舉動會唔會太頻密，長時間喺度挖掘，就有機會係因為壓力大，所以先有咁嘅行為㗎啦。第七樣倉鼠受壓嘅表現就係會僵硬咗啊！倉鼠有時僵硬咗，只係注視緊周圍嘅情況。但係如果佢僵硬之餘，個身仲要係咁震，就即係代表佢面對緊壓力啦。第八樣倉鼠受壓嘅表現就係會瞓多咗，或者唔做平時做開嘅嘢啦。倉鼠長時間匿喺屋仔入面瞓覺唔肯出嚟，好可能係因為覺得個籠嘅環境唔安全，所以有壓力。另外其他活動，例如晚晚跑開輪，突然之間唔跑，都可能係因為有嘢令到佢哋有壓力，所以停止活動。不過亦都有機會只係佢哋間唔中冇興趣做，所以個重點都係要留意呢啲唔尋常嘅行為，到底有冇持續啊？第九樣倉鼠受壓嘅表現就係同主人互動嘅時候，會表現得攻擊性好強啊！大部分倉鼠都唔中意主人喺佢哋瞓覺或者未瞓醒嗰陣搞佢哋嘅，好似 Coffee 咁啊！我哋之前試過喺佢啱啱瞓醒嗰陣掂下佢，點知佢唔中意就突然變到好惡想咬人。呢個就係一個好好嘅例子，令我哋知道倉鼠受壓嗰陣對人類嘅態度會有咩變化啦。第十樣倉鼠受壓嘅表現就係倉鼠突然之間唔想俾你抱佢啦。有啲倉鼠可能因為試過喺籠外面俾嘢嚇親，所以會突然之間唔敢上主人嘅手。受驚或者受壓比較嚴重嘅倉鼠，甚至會喺你抱佢上手嘅時候大力咁樣咬你。所以如果你發現鼠鼠突然之間一掂佢就想咬你嘅話，就要觀察一下到底發生咗咩事令佢受壓，然後再慢慢同佢建立翻個信任同關係啦。最後一樣倉鼠受壓嘅表現就係發出一啲抗議嘅磨牙聲啦。倉鼠本身好少會有叫聲，但係有啲性格比較細膽同敏感嘅倉鼠，例如好似我哋嘅 Coffee 咁啊，就會間唔中聽到佢有磨牙嘅聲㗎啦。
當你聽到呢啲嘎嘎嘎嘎嘎嘅聲嘅時候，就即係代表佢哋有壓力，唔係好滿意周圍嘅環境情況啊。倉鼠雖然算係容易照顧嘅小動物，但係簡單嘅生活都一樣有機會令倉鼠有壓力，所以一旦發現鼠鼠經常出現受壓嘅行為，就要留意係咪有環境或者人為因素令到佢哋嘅行為改變，然後改善佢哋嘅生活環境同飼養方法，咁鼠鼠嘅情緒就好快會回復返正常㗎啦。鍾意我哋嘅影片就 subscribe 同俾個 like 我哋啦！如果想知道點樣可以養一隻冇壓力嘅開心鼠，歡迎撳呢度繼續睇下㗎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